你 no 波係咪 no 波？no 波加多一，咁曳嘅你，加一。好喂，喬三家攞嚟蟹貨出嚟嘅。想剪啊！真有手都識玩啦。早安咁啊！今日我哋就去一個活動，冇人邀請嘅，就係喺 D2 Place Draw 2嘅卡展啊！咁啊，我就仲未接觸過PSA 啊、減卡等等嘅，咁啊純粹就係去唔知啊，我見好似好近我，所以就去睇下啦。咁啊有兩個目標嘅，第一個啦就係希望可以揾到華俊老師啊，幫我簽下張卡展啦，可以嘅話同佢拍下對戰傾下偈。第二個咧，突然我老友純巴真又喺嗰度，就去探下佢哋啦。好啦，我去揾路先，我哋晏啲再講 ，OK， 拜。幾多啊 ？Sorry， 30。哦 ，thank you。俾完錢啦，咁我哋沉浸式入嚟行個圈啦。一把武器就放晒兩邊，呢個係 two hand。如果 one hand 嘅話，就係可以即係佢放一張。用兩隻手去係啦，去揸呢把刀打一。打一嚟講咧，正確啦。唔係喎，攞呢個檔啦。咁重手啊！你 no 波係咪 no 波？no 波加多一，咁曳嘅你，加一。好。呢張就可以擺底噶咯喎，但係你都唔會打中噶啦，我唔會俾你打中噶。多謝你。喂，喬三家攞嚟蟹貨出嚟嘅，自然啲得㗎啦。Hello， 係咪 follow IG 有得抽一抽獎啊？係啊，循例問個問題啫。好啊。我哋個友叫咩名 KEC 之初，紅磡嘅。 ？Thank you。好，咁我抽一抽咯喎。可以。喂，好，好，多謝你。 Thank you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老大卡店，誠意 Lockout 卡牌玩具店。或者你有冇啲咩超勁嘅可以我影到？咁佢嘅特點係有幾個 layer 係全身未開封，全身未開封。哦。頭5點半咧 ，Yuna 同大家開卡。經張 Paymat 仲快啦，費事搞到你咁樣。會同睇緊呢個片嘅朋友仔講車咧，係舊版多龍嚟嘅，所以輸咗好正常。戴頭盔先。唔好講呢啲，多龍之子友好交流 ，OK？ 交流有好交流 ，OK。好，快嘅。先攻抽一，小火龍。哦，波波到你。咁啊，好。起樹。做乜有乜嘅？點解你？可能太耐冇玩啦，呼應咗我，仲壞咗，啦，呢日子嚟。想剪啊！收皮啊我！頂啊！打你24。哦，就唔係開現陣嘅。OK。上嚟，打死你 ！OK， 捉啊！捉呢個係捉呢個 ，OK。咁啊，打呢個先穿 ，OK。係啊，多謝多謝，有啲癲喎呢個 hand 係，喂，附錄嘅，爭取同番機會。喂，小時候我哋揾個位簽過啦。多龍之子啱啱咁屌咗我，點部署呢單嘢？大佬，如果真係你可以做到4隻多龍旗對面未有做噴火龍，講真，有手都識玩啦。唉，少少唔想剪啊，少少不想剪了。好，我哋完成埋今條 vlog 最後一個任務，就係俾華老師簽名啦。可以。Let's go 啦！咁正經嘅你簽名？唔係有個笑容喎。可以。有啲歡樂啊。哇！嚟，cap 圖派。好 ，thank you，多謝。之後再打字。
感謝。